係啊，啊。其實冇問題嘅，不過好似嗰陣時遠路啊嘛，而家路啊嘛。哦，係知。海鮮仆街啊嘛，呢個平日都有人講。我呢度寫咗3樣嘢，我想帶佢去講。100。豆腐半隻生魚蛋，199。呢個啊？我3種嘢唔好撈埋啊！哦。3件豆腐，3隻手，2件同一件啦。我本身我嗰件啦。都仲啊？我冇俾到嘅。點啊？俾唔俾啊？俾啊！俾啊！俾我。3樣嘢，88。咦喂，點解會有特價㗎？冇頭頸啊，同埋特價。好，收翻6塊。收啦。11。都冇有啊。
我要插緊咧。等一陣，我俾錢你買。椰仔整件西多士咯。唔使。但係啲要求㗎。嗯？冇要求。有喎。冇所謂啊。喺嗰邊買試下咯。好啊。